大家好啊！今日好開心可以喺呢度呢同你哋見面啊！可能呢有一啲弟兄姊妹係第一次見㗎，但係呢我相信每一個嚟到呢度呢，你哋都係關心新天之家嘅工作啦，甚至有一啲呢可能係比我更加早呢關心新天之家嘅工作，或者你哋當中呢有啲人呢冇機會去到泰國裏面去睇你哋有份關心嘅事工。我呢喺分享之前就想先帶你哋去新天之家睇一睇先。呢度呢係新天之家嘅入口啦，有條小橋，我哋而家就行入去啦。一入到去嘅時候呢，行前咗回頭睇呢就有兩座嘅同工宿舍，跟住呢，企喺呢個位呢，就會睇到呢左手邊角落頭少少嗰個縫頂呢，就係辦公室，再遠啲嗰啲呢，第三四期未起好嘅男仔嘅宿舍啦，呢一邊呢，就係女仔嘅宿舍。咁啊睇埋啲小樹一邊就變成呢，就起好咗噶啦。然後我哋行近啲睇呢，男嘅宿舍就係咁樣樣啦。然後喺翻右手邊呢，女仔家嘅宿舍喺籃球場後面嗰邊嘅。大概等你哋有個概念啦。咁然後跟住呢，我哋就睇翻一個平面圖啦。呢個平面圖呢，就唔係正確嘅比例嚟嘅，咁我嘗試畫嘅啫。呢一度呢，就係睇到呢建築物啦，分別嘅分佈嘅情況，就係由第一至第三期裏面完成咗嘅。咁咧，亦都想俾你哋睇下咧，我哋嗰個嘅財政嘅報告啦。咁喺3期個建築裏面啦，其實咧係由第一筆我哋收到嗰個奉獻係奉獻買地01年啦，至到舊年我哋完成咗1至3期個建築咧，總嘅支出咧2300幾萬嘅泰幣啦。我哋好感謝神啊！喺舊年當我哋憑信心開始第3、4期嘅工作嘅時候呢，其實當時仲爭300幾萬嘅泰幣，咁啊大概70幾萬嘅港幣啦。咁但係到完成晒喺上一個月啦，我哋去再 check 個數嘅時候啦，剩翻呢仲有12萬嘅泰幣，咁折合翻呢仲有3萬銀嘅港幣結餘嘅。咁呢3萬嘅結餘呢，我哋會撥落去第4期嘅建築裏面嚇。神呢嘅供應真係好充足，我哋感謝主。咁咧都想同你哋介紹呢第4期，跟住我哋呢仲爭落嚟我哋最後嗰個建築嗰個計劃啦。有阿盧啟明弟兄嚟幫我哋睇嗰啲嘅工程啦，但係畫則呢，我哋都需要嘅。咁而家其實第4期裏面呢，我哋需要計劃嗰個建築呢，包括有禮堂啦、愛滋病孤兒嘅家舍啦，一個大廚房同埋一個儲物倉。咁我咧逐樣都簡單同大家講下呢個嘅需要啦。咁而家咧新天之家有喺度嘅細路仔咧就有27個。咁呢27個小朋友就比之前咧一路慢慢咁增加。當3月我翻去嘅時候咧，新學期開始又會再增加收新嘅細路仔啦。咁當小朋友數目增加嘅時候，係需要一個地方一齊去敬拜嘅。咁愛滋病孤兒嘅家舍呢，我哋一早已經係計劃咗。咁我哋感謝神，我哋其實我哋嘅孤兒裏面都有唔少呢，佢哋爸爸媽媽呢係愛滋病過身㗎。咁但係我哋同佢哋驗身呢，暫時呢冇一個小朋友呢係感染咗嚇，感謝神。但係呢，我哋都需要預備呢，有呢一啲嘅需要嘅時候，我哋就要去接收呢啲小朋友。咁請你哋都一齊祈禱啦，因為呢嗰個嘅規劃啦、設施啦都係好唔同嘅。呢段時候呢，我哋都要開始去計劃啦。咁同埋我哋都需要好多嘅專業嘅意見啦，無論係醫療㗎啦，或者係建築㗎啦，或者係規劃上面㗎啦。咁呢都請你哋喺呢啲嘅我哋嘅需要裏面為我哋代禱啦。咁大廚房，因為呢而家我哋煮飯呢就喺翻細路仔嘅家舍裏面。咁朝頭早呢，我哋煮2餐飯嘅，因為呢頭先如果大家有留心聽呢，除咗食早飯之後佢哋帶飯嘅，所以如果有20個小朋友，我哋就要煮40個人嘅飯啦。如果有30個小朋友，我哋60個人嘅飯，就需要一個大啲嘅廚房。咁我哋要而家開始要去計劃啦。呢一個嘅預算定咗落嚟啦，但係呢仔細嘅計劃呢，其實仲要再喺呢段時間裏面呢去籌劃嘅。咁請大家呢都紀念我哋嗰個計劃，因為呢我哋需要去諗最合用啦、最節儉啦，同埋喺整個規劃裏面最配合嘅。呢度呢就係新天之家嘅同工啦。而家呢我哋有嘅同工呢，就係有4個家長、一個嘅廚師同埋一個嘅文員。但係同工嘅數目呢仲繼續呢會去增加嘅，因為呢唔同嘅細路仔會繼續增加啦。
咁特別係愛滋病嗰個嘅家舍嘅時候呢，我哋就唔會等到收細路仔或者起好屋嘅時候呢，我哋先至收童工嘅。咁而家呢，我哋就希望呢有童工可以專責去服侍啦。咁無論係本地嘅童工或者係宣教士呢，我哋都求主呢去差派人嚟到當中，同我哋一齊去同工。咁頭先呢，我哋睇咗好多有關新天之家日常嘅生活啦，亦都呢想同大家講下啦。除咗新天之家裏面我哋會照顧啲小朋友之外呢，頭先我哋睇嗰套片一開始嘅時候，你見到啲咩嘢？其實一個香港人，佢就同個小朋友講，去教佢講我愛你，係咪？佢話俾我愛你。其實啲小朋友唔識講中文噶嘛，我哋教佢講我愛你，佢就會同翻你講我愛你。其實呢啲小朋友呢，佢可能未認識神嘅愛，當我哋話俾佢聽，我哋教佢神嘅愛嘅時候，佢就會同翻你講我愛你。認識咗神之後呢，佢哋亦都咧去分享神嘅愛嚇。我哋呢亦都有好多唔同嘅機會咧，同佢哋去報道啦。呢度呢就寫咗唔同嘅村啦。其實呢，我哋就去咗唔同嘅少數民族，同佢哋去報道。其實啲小朋友呢，自己會負責整個嘅聚會啦。咁呢個呢，去其中一個嘅拉湖村嗰度報道啦。咁另外呢，除咗開報道會之外呢，我哋仲會呢去逐家嘅報道。頭先你見到嗰個呢，就係小朋友呢，就去啲村嘅裏面呢，佢哋會兩個去到啲家庭裏面呢去探訪啦，為人祈禱啦，邀請人哋去報道會啦。咁除咗喺唔同嘅少數民族村裏面報道之外呢，我哋仲開始咗呢會去芳華中文學校裏面報道。咁舊年我哋去咗2次，第二次嘅時候呢，有當地嘅小朋友9位決志咗。咁我哋再商量個需要呢，我哋就希望定期去做栽培工作啦。咁喺今年呢，我哋就會2個月一次呢，會去嗰度呢做教聖經啦，幫嗰啲小朋友喺靈性裏面去成長。因為當地嘅人呢，好多未聽過耶穌嘅，耶穌係邊個係唔知道㗎。咁除此之外呢，仲有支持者陳俊峰呢，就係其中一個呢，幫我哋手呢去到泰國嘅小學裏面去傳福音嘅。咁其實呢一個呢，雖然係短宣隊嚟，然後進入到呢泰國嘅學校裏面去教英文嚟預備呢傳福音嘅工作，但係呢，新天之家嘅小朋友呢就功不可沒嘅。點解會開始呢個工作呢？就係學校嘅校長啦，同埋呢老師呢，就發覺新天之家嗰啲細路仔呢，同佢哋嘅同學仔比較呢，佢哋英文呢係叻啲嘅喎。唔同班嘅先生都見到啊。咁後尾就知道呢，因為呢就有宣教士教你英文，因為我哋啲同工都教到，我哋呢就會教英文。佢哋呢ABC 或者其他嘅呢都比其他同學叻啲。咁第一次去學校見校長嘅時候呢，校長都唔認識我，已經叫我呢去學校度教英文啦。咁呢就係因為新天之家嘅小朋友呢，就開始俾咗呢個機會啦。咁亦都有香港嘅短宣隊呢嚟回應啦。咁所以呢，而家呢，我哋已經去咗好多次啦。咁呢嗰幅相呢係校長同我哋一齊影嘅相。咁校長一路都將呢張相貼咗喺度啊。咁到06年、07年啦，都有短宣隊或者有個別嘅弟兄姊妹啦，有啲係大學生，有啲係呢英文老師去到回應，去教呢間學校裏面呢嘅學生嘅英文。今次我翻嚟之前呢，校長特登嚟到新天之家再揾我啦，就話俾我聽呢，叫我記得翻去泰國，亦都呢叫我呢翻嚟呼籲啦，再請香港嘅老師呢去教，希望呢仲可以開到呢一個嘅英文營喺學校裏面，佢預備俾我哋開英文營，開2-3日嘅。大家都祈禱啦，求神帶領人去回應啦。因為呢啲學校嘅裏面呢，有99% 嘅人呢都係未聽過耶穌嘅，包括係老師啦、學生啦、校長啦、家長啦，呢啲全部都係呢神俾我哋嘅機會。呢度呢2個老師呢，就唔係真嘅老師嚟嘅噃。呢2個呢都係我哋新天之家嘅小朋友。咁呢，因為有人去教英文之後呢，學校呢亦都邀請我哋呢，當老師呢唔舒服啊，返唔到學校嘅時候呢，就打電話嚟同我講：你哋有冇人嚟可以幫手教書啊？咁我哋啲小朋友呢，就有機會去到學校裏面呢去教書啦。咁教書嘅時候呢，我哋一邊教英文，亦都有機會呢去呢分享聖經。我哋用聖經嚟做課本嚟教英文，亦都因為我啲小朋友識泰文啊嘛。佢哋呢就直情可以將呢啲聖經故事呢去同當地嘅小朋友去分享啊！感謝神。咁除此之外呢，新天之家呢亦都有機會呢去同村內嘅人去傳福音啦。咁村長喺前年啦，亦都要求我哋呢去俾佢呢嘅村民呢嚟到我哋當中呢，跟我哋啲小朋友一齊學普通話。咁但係呢，當時我哋都要去等候。
喺舊年亦都有神學生嚟實習嘅時候咧回應啦，我哋就喺新天之家啱啱起好嘅屋嗰度咧，就可以做成一個課室，係咪成個課室咁樣咧？但係咧，其實就係我哋啱啱趕得切起好嘅樓，咁然後咧就用我哋嘅學生嘅台凳咧，就做成咗一個課室。嗰邊咧就係村民同我哋嘅小朋友一齊上堂，係收學費㗎，出面嘅人嚟係要收學費嘅。呢度咧後尾我哋開緊課嘅時候，佢再要求我哋再開班，咁啲成人夜晚黑我哋一日開2班，就可以教普通話。但係我哋教普通話嘅內容咧係福音嚟嘅，佢哋亦都有機會聽耶穌，我哋感謝神，亦都求神繼續咧去差派人啦嚟到呢度咧，因為神已經開咗咧用普通話傳福音嘅機會，亦都使用我哋新天之家嘅，求主繼續使用。咁